哇，咩事啊？你試過喺水底睜開眼嗎？成個世界瞬間變得蒙查查，完全睇唔清楚。呢個奇怪嘅現象，究竟背後隱藏咗啲咩科學秘密呢？今日我哋就嚟揭開呢個日常生活中嘅物理之謎。平時我哋喺陸地上面睇嘢，眼睛嘅晶狀體同埋眼角膜好似一個精密嘅鏡頭咁，佢哋負責將光線準確咁折射，引導光線直達我哋視網膜上面一個好細嘅焦點，咁我哋先可以見到所有細節，清楚晒㗎嘛。但係一到水底，情況就完全逆轉啦。關鍵就係折射率呢個概念，空氣同水嘅折射率好唔同，而我哋嘅眼角膜折射光線嘅主要靠嘅就係呢個差異。當我哋喺水入面，水嘅折射率同眼角膜幾乎一樣，眼角膜就好似突然失效咁，失去咗佢本身大部分嘅折射能力，咁啲光線就冇辦法再準確聚焦喺視網膜度，影像自然就變得一片模糊，睇唔到嘢啦。